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生菜魚肉，點樣可以整到一個又方便又好食嘅生菜魚肉呢？ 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我要整嘅呢就係魚肉生菜。咁你話，喂，我落街都有得食咯。咁你落街有得食，我唔係啊嘛。一來二來係你落街食嘅好多時都係鹹啦，或者係你唔知佢係用乜嘢魚啦，或者你唔知佢點樣煮啦。嗱，我今日教呢個呢就係用鯪魚。咁呢我會講話有其他乜嘢，譬如你可以整，或者點解我用現成嘅魚漿，而我唔去自己打，咁有咩分別？咁或者幾時先係應該自己去打魚漿？咁同埋點樣去整呢個？究竟話佢個湯啊，或者佢成個嘢係咪好複雜、好難整啊？各樣唔係，真係唔係。係呢個係其實係你話落街食嗰個價錢，其實係咪平過你整呢？我又可以話唔係，因為你嘥嗰個係時間，但係你話嘥好耐又唔。如果你買嘅材料同我一樣，其實好快，半個鐘頭咁啊整完，一家大細食，咁你睇下你煮幾多啦。咁如果你話食一碗，咁梗係落街買啦。咁如果你話一家4口咁食嘅，梗係自己煮啦。又好食啲，你又知自己入面擺咗啲乜，你亦可以加啲乜，亦可以減啲乜。咁啊整到你自己心目中嘅魚肉生菜。嗱，喺我講之前咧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嗱，如果你睇我頻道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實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而家等我即刻話俾你聽，究竟點樣自己整一個又簡單又好食嘅魚肉生菜。Let us begin。嗱，今次咧我就用鯪魚肉，咁咧就一盒買嘅就打好咗漿嘅。咁我知喺好多國家都有啦，不過香港都有打好咗嘅。咁咧點解我用呢種咧？因為佢快。今次咧整嘅滾湯就係要快靚正。咁啊，我幾時先自己打啦？譬如你打邊爐啊，或者做其他菜咧，你譬如蒸豆腐或者做其他，你要佢特別爽、特別滑咧，咁你可以自己打，但係真係嘥時間。呢啲打好嘅咧冇話真係差好遠，但係自己打嘅話咧，咁我就會建議你用雪藏嘅龍脷柳。或者新鮮嘅都得，但係當然咧雪藏嘅平好多。咁你解凍之後咧，印乾水啦，因為佢解凍之後會多水嘅。跟住之後得，或者你用嗰個攪拌機攪都得。攪完之後咧，加調味料之後咧，就同我一樣用筷子，再用呢個方法去攪咧，整出嚟嗰個魚肉咧，一樣係會咁滑咁爽嘅。咁你話點解而家唔識嗱？你諗下一個你可以好平買到嘅生菜魚肉，自己整係健康啲，冇咁鹹，但係咧就冇可能嘥個幾兩個鐘咁，你喺度搞咁多嘢，咁真係唔符合經濟效益嘅。嗱，同埋咧嗱，生菜魚肉咧，好多人咧就話唔中意食，因為咧喺出面食又好，或者有時整咧會覺得腥啊，所以就切幾片薑落去嗰個煲嘅熱水嗰度咧，煲咗先。咁一陣咧整個魚肉嗰陣時就唔會太咁腥。嗱，葱咧我就唔要葱白嘅。嗱，一葱白咧嗰個辣啊，嗰個味搶啲，我就用綠色嗰節，就唔用白色嗰節嘅。咁你喂，白色嗰節點啊？你用保鮮紙包一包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可以下次煮其他餸嗰陣時用。嗱，跟住就切葱花，就唔使話切到好幼嘅，咁普通就得啦。唔好話太大嚿，因為你一陣搞落啲魚肉度嘅。咁你見我咧整完之後咧，我就擺咗落個碗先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如果葱花擺面咧，一陣搞嗰陣時咧就冇咁勻嘅。你擺底跟住上面先擺魚肉啦。你一陣去搞嗰陣時咧，佢就會容易搞勻啲。咁咧就你每一嚿魚肉都有嗰個葱。咁喂，有啲人話唔中意食葱，咁嗱，你唔中意食嘅都唔落。有啲人咧就會可能落埋芫茜啊，或者甚至咧有啲人落埋馬蹄肉都得。咁咧呢個真係隨你嘅啫。嗱，但係咧落咗葱咧係真係香好多嘅。
咁如果你咁食葱嘅咧，就當然啦落少少啦，跟住咧就加少少雞粉。我食譜就冇嘅。呢個咧，因為有啲人咧就覺得可能會覺得鹹㗎，個魚肉落咗少少雞粉，咁就唔落。咁呢個就隨你。跟住胡椒粉，如果你驚腥咧，落多少少；如果唔係咧，就適量得㗎啦。咁鹽同糖。跟住咧呢度咧就係個步驟啦。首先咧就用匙羹攪，因為匙羹你唔好一開始用筷子攪，好難攪得勻嘅。咁你用個匙羹去攪咧，就等啲葱同埋嗰個魚肉咧攪勻佢先。跟住咧你就開始用筷子攪啦。咁之後用筷子攪咧，就大概攪佢30秒左右。咁咧喂咁快係，因為之後咧呢度要落生粉同水。點解咧？等佢咧就凝固啲，一陣咧整嗰陣時咧就好啲，同埋呢一個步驟咧就係會滑好多噶啦。生粉我呢個係茶匙，所以你見我落咁多，其實係3湯匙。咁咧就你見我落咗9下，因為佢3個茶匙等於1個湯匙啦。落完之後咧就加水。水就唔係一次過倒嘅，分開倒啲攪勻咗啲粉，跟住再攪。呢度就好緊要，你一定要攪到勻，唔係一陣食到啲粉咧就唔係咁好啦。慢慢攪，你要俾啲魚肉嗰啲咁索啲水啊！你一次過倒晒落去咧，太多水啊，你攪唔起㗎。你最好就分開攪。咁咧擺落機攪咁多。呢個步驟就唔好慳啦，真係機攪同手攪咧，你食出嚟個口感差啲嘅。你慢慢分開2-3次啦，咁分開佢攪，你會越嚟越好似好稀咁。係咁嘅，唔使驚。因為你唔可以太硬㗎。跟住到最尾咧，就將個筷子分開啲。你兩隻筷子中間夾隻手指，咁你嗰個攪喺度攪。你咁樣攪完之後咧，就好似你攞起嚟彈佢咁，但係咧就唔使整污糟隻手。攪完咧就擺佢一陣。跟住咧就切生菜，你切咧可以攞頭嗰幾塊大塊嘅，或者你就對切一半，總之就將佢切絲，又唔使好幼噶破半隻手指個闊度，或者多少少都唔得，或者隻手指啦睇下你隻手指，我手指大咁你切絲，跟住就擺喺個碗度備用，跟住咧就可以準備個湯噶啦。其實咧生菜咧，你話食出面嗰啲話好脆好爽口，其實佢就係腍嘅。因為咧你用個湯夠會滾咧，淋落去佢就熟噶啦。因為生菜咧就容易熟嘅，咁你就唔使話要特登揀啲咩，你識揀。咁當然啦，你攞上手生菜咧，你攞上手咧越重手咧，即係越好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唯一一樣嘢要準備。其實咧就攞個餐刀。咁我喺度刮。你想咧，你可以將佢擺落隻碟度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好麻煩，你要洗多一樣嘢。咁我就喺個碗度揾餐刀界長條形，咁擺落去。你一擺落去咧，基本上佢就唔會黐噶啦。你就唔好話因為全部同一個位啦，咁周圍擺啲啦。你煮佢10秒8秒咧，佢根本上就 OK。魚肉咧好快就熟嘅，通常咧我就等個水滾，基本上就熟噶啦。大概3-4分鐘咁好夠嘅，佢一滾咧就基本上可以熄火，跟住就撈起佢。因為最好就擎一擎啲水嘅，因為我哋就唔係好似出面嗰啲咁樣煮，佢有咁多架餐或者佢哋一次煮咁多，咁所以咧就最好拎出嚟擎一擎啲水。你就唔使話特登揾乜嘢隔住咧，你咁樣擺喺個碗度咁。你攞咧，你因為由面開始攞起咧，個上面都會少水噶啦。跟住咧就開始要煲個湯。啲薑就唔要嘅，有啲薑夾翻起佢啦。湯呢度咧其實就好簡單，出面就係味精湯。咁你滾湯基本上就係快。你會見我話喂，你落完雞湯又落雞粉。如果全雞粉咧就會過鹹嘅，就好多時會偏鹹。咁用雞湯加水咧，你唔夠味之後咧，你先再加雞粉咧，就會冇咁鹹啦。我加個豉油咧，純粹就攞色嘅啫，唔係要個味即係等佢深色少少，咁有少少即係夾少少豉油味但係就係咁簡單啦。佢一滾，佢啲大滾之後咧，你就準備定你嗰啲唔夠味，你落雞粉夠味咧。
呢個大滾之後，你就準備其他嘢嚟試味啦，夠鹹啊，所有嘢 OK 啦。跟住呢，準備生菜墊底，魚肉擺上面，跟住呢，一個滾湯淋落去，你嘅生菜魚肉搞掂啦。跟住呢，落完湯之後呢，如果你食得辣呢，落少少胡椒粉。但係呢，有一個最緊要嗰個精華所在，就係個麻油，一定要落少少麻油上去，你個湯更加好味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下次 Jazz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 Jazz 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